Hello，又係我啊！歡迎嚟到 PicPic Channel 啊！我一直以為自己好識淘寶，用咗淘寶咁多年，原來一直都係蝕緊錢嘅。如果你都成日淘寶，但係又懶得研究呢啲功能，咁呢條片你一定要睇到尾。呢啲慳錢位，大陸人可能好多都已經知道，但係香港人就真係好多都唔知，包括我。呢段片會同你講淘寶4個隱藏玩法。第一個係淘金幣，唔知大家有冇發覺？每日喺淘寶頁面首頁簽到嘅淘金幣，其實都係唔知點用㗎。然後呢，我有個客人就提醒我，原來淘金幣用得啱呢，每一次買嘢都起碼平幾十蚊㗎。咁而家落嚟就話俾大家知，淘金幣係應該點樣用嘅。我哋去翻淘寶首頁呢個畫面，其實第一頁呢就已經有淘金幣呢一度呢個字㗎啦。你會見到下邊呢，你見呢嗰啲產品呢係似曾相識嘅，嗰啲產品呢就係你以前瀏覽過嘅產品，喺呢度呢就會有記錄㗎。首先呢，如果你想用到淘金幣呢，你就揾一揾你想買嘅貨品，click 一 click 入去嗰個貨品嘅頁面先。你用隻手指向右轉一轉，你就會見到3個項目俾你揀嘅，瀏覽過啦、加購過啦或者係收藏過嘅。嗰一度呢，就係你最新啱啱瀏覽過嘅產品個頁面。但係都坦白講嘅，唔係所有貨品都能夠用淘金幣嘅。我發覺到，尤其是係一啲代購嘅產品咧，就真係用唔到淘金幣嘅。呢張凳咧，譬如我而家咧買咧，譬如我加入咗購物車137.7毫四，淘金幣嗰度咧，跟住咧你會見到同樣呢一張凳係129.3咯，係平咗差唔多10蚊嘅港紙嘅。同一張凳、同一間鋪頭、同一件產品，其實一件 product 咧都已經慳咗差唔多10蚊㗎啦。所以咧，我知道咗呢個方法之後咧，我每日咧都有個動力去玩呢個淘金幣咯。第二個慳錢位係價保中心退差價嘅，佢哋成日話咧，你2件小豆干買了與我只10元牌的，我會補翻個差價俾你。咁開頭我就覺得呢個可能只係一啲口號啦。咁原來咧喺呢個位咧係真係做到退差價呢一樣嘢嘅。去我的淘寶嗰度，咁咧你就要撳入我的訂單，咧你就會見到右上角有管理呢個字。管理呢個字咧，你會見到價保中心，你撳一撳入去。嗱，呢度啲顯示咧，我成功就退咗0.75嘅。嗱，雖然話0.75真係好少錢嘅，但係你撳幾個掣就有錢喎。咁我覺得何樂而不為咧？撳下邊一件價保，一撳咧佢就會幫你計算你究竟可以退到幾多錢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動作咧，我覺得係好舉手之勞，所以大家得閒咧可以撳一撳入去睇下嘅。第3個慳錢位咧，呢個位大家真係要留意。好似前一條片咧，我就有個好物推介啦，我就介紹咗大家去買呢個磨痕嘅底底嘅。咁呢一間咧係一間韓國內衣褲嘅代購嚟嘅。當你要買一啲淘寶嘅產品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先關注嗰間鋪頭，佢就會俾一啲首次購買嘅優惠券你啦。而呢啲優惠券咧係有個限期嘅，個限期係24小時至7日不等嘅。咁呢一間內衣褲嘅首次優惠券咧就係每200蚊減10蚊嘅，佢嘅使用限期咧就係7日嘅。所以有一點可以提大家嘅，你未決定買唔買呢件產品之前咧，你絕對唔好關注呢間鋪頭住。如果你係決定買咧，你先至關注呢間鋪頭，你就可以確保你一定可以用到呢張優惠券啦。仲有一樣嘢，我都係發現咗嘅，有一啲大型嘅鋪頭咧，佢哋咪會有直播嘅，好似呢一間賣隱形眼鏡嘅鋪頭。我已經係買咗2-3次㗎啦。如果你係想買嗰間鋪頭，而你見到佢啱啱之前、現在係有直播咧，你即刻 click 入去睇下，因為喺直播間咧係一定有啲優惠券咧，平時係冇嘅。有咧你就拎晒啲優惠券。咁另外咧，呢個隱形眼鏡咧，佢個直播係長期擺喺呢一個產品嘅頁面度嘅。如果咧你就咁喺呢一個首頁嗰度撳呢個10盒嘅組合去買咧，就係500幾蚊。你 click 入去佢嘅直播間，喺直播嗰度嘅下邊去購買咧，佢嘅價格咧竟然係454蚊，係差唔多平咗100蚊到嘅價錢嘅。所以話咧，總之你見到直播你就 click 入去攞優惠券，或者喺直播入邊購買。跟住咧，你就關注埋佢呢間鋪頭，攞埋佢優惠券，將啲優惠用到最盡，咁你就會用到一個最平嘅價錢買到相同嘅貨品啦。咁而家慳完錢啦，如果大家同我一樣成日網購嘅話咧，最傷嘅唔止係荷包，仲有我哋對眼同埋我哋條腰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呢樣產品咧，就係呢個護眼儀。其實呢個護眼儀咧，我已經係用咗，我諗都有9年至10年啦。其實本身咧，我係一個有1000度近視加200度散光嘅人嚟嘅。但係偏偏我2份工作咧都係要用對眼嘅。本身我嘅全職工作咧係要幫人整眼睫毛嘅，另外一份副業咧我就係拍 YouTube 嘅，由頭到尾都係我一腳踢嘅，所以咧我都係長期對住個電腦去剪片嘅。其實咧我都唔細噶啦，
我而家眼睛有嘅近視同散光咧，其實實在係好難退翻落嚟嘅。咁但係9至10年前咧，我就睇到一個日本嘅眼科醫生嚟嘅，佢就話可以通過呢一啲嘅眼球操咧，去改善我哋眼睛嘅肌肉，從而咧改善我哋嘅視力嘅。嗱，真係唔係吹水，我係真係買咗呢本書嘅，因為當時咧係個互聯網咧仲係未咁發達㗎，唔係你一撳個掣問 AI 就會揾到嘅，所以當時我就買咗呢一本書嘅，係啊，都成780蚊。佢就會咧教你咧點樣去望啲嘢㗎。咁嗰陣時有一期咧，我係跟住佢做咯，點樣去有啲圖畫咁樣去望住嘅，係做完係真係舒服啲嘅。但係你就真係好花心神去跟住做，有時咧好忙咧係真係會唔記得咗做㗎。直至咧有人同我講咧，就係其實喺淘寶咧有得買呢啲護眼儀嘅。如果你本身自己係都有近視啊、散光甚至老花嘅，而你又有小朋友嘅話咧，我強烈建議一家人一定要入手一步啊！呢部已經係我第2部嚟㗎啦，我上一部咧已經係用咗5至6年，係因為咧我覺得太舊啦，我監粗連人掉咗佢咧，我先至買第2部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嗰部用10年咧，其實都係唔會壞嘅。咁其實佢用法係點咧？咁咧你就只係將佢戴上個頭度啦。其實佢自身咧都好輕嘅，然之後咧佢就有啲綠光咁樣嘅。咁你跟住個綠光咧咁樣去喐咧，佢就會你隻眼咧就會嗰啲肌肉咧就可以運動到噶啦。咁咧同埋你開咗之後咧，其實咧第一開咗啦，佢有幾個模嘅，有唔同嘅模式嘅。呢啲咁嘅位咧就會係咁震動嘅。咁咧就好似咧有個人咧幫你係咁按摩隻眼嘅。咁你就一日可能做5至10分鐘咧，你就已經隻眼咧舒服咗好多噶啦。如果你冇近視嘅眼球本身係一個球體圓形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本身近視好深咧，你會發覺到近視深嘅人咧個眼球係特別凸嘅，好似我咁，我隻眼球都係凸嘅，因為我哋近視咧係將個眼球拉長咗，已經變咗一粒橄欖或者係好似一個雞蛋咁嘅形狀。而家喺醫學上咧都冇辦法將呢個球體咧變翻正常㗎啦。咁我哋只有通過一啲眼部嘅運動咧去改善呢個狀況，同埋係令到呢個狀況唔好惡化嘅啫。點解我會強烈建議小朋友係去用咧？因為而家啲細路咧睇 iPad 咧係一定多過睇書㗎啦，因為連上堂咧都係用 iPad。咁你幻想下咧，佢哋加深近視令隻眼衰老嘅機會率咧，一定比我哋高好多嘅。咁細路咧，因為佢仲係一個發育嘅期間咧，佢係有機會去大大改善嘅。咁所以咧買呢部機咧，一家人一齊用咧，其實係相當划算嘅。因為以前咧係經濟好嘅時候咧，我每日都起碼做3至4個客人，翻到屋企咧真係好攰。我靠呢個方法咧，我記得我喺8年間咧，我係加深咗80度近視左右嘅啫。咁雖然個結果都係加深咗，但係你諗下，我用眼用到咁，我唔單止係幫人整眼睫毛，我翻到屋企仲要對住電腦咯，你仲要對住個電話去覆客人啦，跟住你要經營你個 IG 啦，就算你唔拍 YouTube，你都係要對住部手機。用眼用得咁多嘅情況之下，只係增加咗80度左右嘅近視，已經係一個奇蹟嚟㗎啦，係勁耐都唔使叉一次電，佢個用電量係極少嘅。其實你哋唔需要特登一定係要買呢一個嘅，好多類似嘅產品咧，我覺得你哋都可以試下嘅。成日用眼嗰啲人咧，其實佢都好有感嘅，只要你近視可能都有400-500度，而你成日用眼睛對住電腦咧，你一用呢部嘢咧，你就 feel 到係真係 relax 咗你隻眼，你隻眼係真係冇咁攰嘅。所以身體需要保養，其實我哋嘅眼睛咧都需要好好去保養嘅。另外一樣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呢條帶。呢條帶咧就有一日咧，我喺屋企咧見到我先生咧就攬住佢啦，跟住我就呆咗咯。警察故事啊，好似嗰啲飛虎隊咧，嗰啲警察喺啲警察館入邊查我嗰條嘢咁，幫你去矯正翻你個膊頭啊。因為我哋平時做嘢咧，或者用電腦，其實你好容易咁樣寒背噶嘛。咁寒背就唔好睇啦。其實我哋都會成日提自己，唔好寒背啊，唔好寒背，跟住咁樣啦。咁但係提下咧，你用到咁樣做翻呢個動作，喺呢度我想攔我身皮啊，就咁樣啦。用咗呢個帶咧，咁樣攬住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喺屋企咧就 keep 住，挺直條腰，唔好寒背啊。同埋而家我哋女仔咧，咪好興嗰啲直角肩嘅。如果你咁樣咧，點樣直角肩咧？你一定係咁樣先可以直角肩噶嘛。男仔咧，你挺直條腰都好似好睇啲，都好似型啲咁噶嘛，係咪先？因為平時咧買啲健康產品啊，尤其是女仔咧買嗰啲美容儀翻去咧，最怕咧就堅持唔到，買翻去咧用幾次就劈喺度，咁又嘥錢又嘥心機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啲嘢咧，你可以長期 keep 住堅持做，日日做咧，其實係一定會見到果效嘅。咁呢兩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對健康同埋對體態幫助都幾大嘅。咁同埋佢好容易堅持，又唔會用你好多嘅時間。同埋咧喺香港咧，真係唔知喺邊度買到呢兩樣嘢啊！可能香港係有得買嘅，但係我哋喺淘寶咧撳個掣，過幾日咧就送到嚟咧，真係超級方便啊！其實後尾都想講一啲説話咧，就係其實我咧都想拍下其他類型嘅片㗎，例如可能去下旅行啊，又或者係拍啲講下美容啊，講下扮靚心得啊。不過次次出咧都真係冇乜人睇咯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睇其他片咧，我真係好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俾我，俾啲鼓勵同支持我嘅。咁因為製作一段片咧都需要好多嘅時間，需要好多心機。咁如果製作完一段片冇人睇咧，其實都幾傷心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其他類型嘅片咧，就不妨喺下邊放膽留言話俾我知。
知啦。好啦，好多謝大家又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晒我呢段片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